各位網友，你哋好！新嘅一年就快到啦，我謝松熙喺呢度同大家講下12生肖嘅運程。睇12生肖運程有兩個方法，第一個方法就係現在坊間用緊嘅。假設你係屬於鼠，每年都係睇子宮嗰個宮位嘅星；屬於牛就係睇丑宮，如此類推。屬於虎嘅就係人宮，屬於兔嘅就係卯宮。第二個方法需要用你嘅出生嘅月份同埋時辰，揾出你命宮立命嗰個嘅位，然之後用你命宮嗰個位對照你出生嗰個嘅生肖，就係揾到你流年嗰個嘅宮位。咁呢個流年嘅宮位每年都唔同嘅，係會逆時針每年跳一格。咁大家可以參考呢一個表，就會揾到你嗰個小限嘅宮位。呢個方法係準好多嘅。我哋先睇下丑宮嗰個位，然之後睇埋外邊3個位，紅色線連住咗3個位。丑宮就係紅色格仔。我先講空星，丑宮嘅空星有紅焰，呢粒星全名叫做紅焰煞，即係話桃花煞嚟嘅。天厄又叫做暴敗，代表破大財、生意倒閉。天煞又叫做小口煞，又叫做歲煞，呢個係招盜賊同埋退財呢啲唔好嘅性質。咁我哋睇下對面啦，對面天月係代表橫禍嘅，樓下係代表咗醉駕、難產、血崩。晦氣對你就冇影響噶啦。我哋跟住睇下酉宮，即係雞嗰個位，冠索、食神呢兩粒星對你都冇影響，我就唔多講啦。跟住睇下自宮啦，病符亡神對你都冇影響，破碎就有影響啦。呢個係物件嘅破壞啦、財物啦，咁同埋意外流血、風癱嘅性質。我哋睇下有冇吉星嚟幫佢化啦。紫微能夠化一切嘅空星嘅，同埋呢粒星係代表咗權力同埋威望嘅性質。國印係代表你工作嘅權力同埋你工作嘅手段。龍德係代表咗你受到長輩嘅提攜，亦等於你遇到伯樂咁樣嘅意思。咁啊，對面啊就有粒太陽，太陽係一粒大嘅吉星嚟嘅，佢唔係貴星，唔代表貴人。太陽係可以同你化凶險嘅，凶險即係話病啦、意外啊呢類嘅嘢。金魚就係一個金嘅橋啊，咁你紫微係粒帝星嚟噶嘛，遇到粒金魚，咁今年紫微幫助你嗰個力量就非常非常之大。天印係一粒考狀元嘅星，唔係讀書嘅星嚟嘅。如果你喺今年個馬年裏邊，你有一啲重要嘅考試，有一個好嘅成績出現嘅。咁我哋再嚟睇下酉宮啦，就有太陰。太陰呢粒星就係化仇為喜嘅，佢係專係化你嗰啲唔開心嘅嘢，譬如人事嘅糾紛啊，一啲工作上嘅摩擦啊，呢一類型嘅嘢。咁啊，紅鸞本身就係一粒婚姻嘅星嚟嘅，咁你唔係入你嗰個命宮，咁呢個都係有助你嗰個財運嘅加強。係邊一類嘅財運呢？係一類獎金啊、分紅啊、開心錢方面嘅嘢。天月係粒陽嘅貴人星，咁啊陰嘅貴人星呢，就係叫做玉堂，咁佢係一對孖星嚟嘅。咁啊，你遇到粒陽嘅貴人星，就係對我啲朝早白天出世嘅人嗰個幫助係100%嘅。如果你係屬於夜晚出世，只會吸收到佢一半嘅好處嘅啫。好啦，睇下自宮啦，就有六神。六神呢粒星係薪俸嗰個性質，即係話你係人工工資嗰個嘅性質，唔係一啲乜嘢大嘅財星嚟嘅。咁啊，天官呢粒星就係抬高你嗰個社會嘅地位嘅，呢個呢，就係主貴嘅性質，對於一啲文官同埋讀書人最有利嘅。天巫就係你勤力工作而得到被賞識嘅一粒星嚟，你係吉星雲集啊！而啲吉星係好大嘅吉星，好具力量嘅吉星。基本上我啲空星係惡唔出樣。我哋睇晒啲星之後拆解一下。嗱，紅焰呢粒星本身係代表桃花煞嘅，如果佢遇到咸池或者大耗呢啲星就會啦。但係佢今年就遇唔到兩粒衰星，就遇到好多大嘅吉星。咁調翻轉嚟講，就會唔會就因為異性帶嚟一啲嘅好處嘅？咁而呢啲嘅異性多數個年紀都係比你大，佢係會由貴人就變成咗咧
你嘅愛人嘅。天厄就係有破財同埋生意倒閉嘅機會啦，因為你嗰啲貴星好多，將佢嗰個天厄唔好嘅嘢壓住咗，所以天厄形成嗰個生意倒閉破大財嗰個情況就應該就出現咗都好，都可以去化解到嘅。好啦，天煞啦，天煞係代表咗招盜賊啦、退財啦，天煞加埋破碎會加強你俾人哋偷嘢嗰個嘅性質啦。因為破碎有一個性質就係被盜竊同埋你自己損壞一啲值錢嘅東西，咁啊整體嚟講呢，就係一個好好嘅一年嘅。今年你自己嗰個宮位，即係喺馬年裏邊一粒病星都睇唔到，只係睇到對面嗰個宮位有粒流霞，流霞係代表咗醉駕啦、難產啦、血崩。一啲健康嘅人喺馬年裏邊基本上傷風感冒都好少嘅，而本身有疾病嘅人呢，佢病情惡化嘅機會亦都好微。咁啊，至於你話醉駕，無論你有吉星化又好，冇凶星化又好，都唔應該嘅。咁有吉星化當然啦，唔會話產生一啲嚴重嘅車禍。至於難產方面啊，就現代嘅醫學好昌明咧，以前就經常都會有嗰個 BB 喺媽咪嗰度歪少少都會產生難產。而家嘅就喂唔對路喎，開刀咯。咁啊，至於血崩呢一啲嘅情況亦都好少啊，因為而家醫療真係進步。整體嚟講就無論男女都好，男女老幼都好，健康大致上係冇問題嘅。一講到財運，大家都會聯想到正財、偏財、橫財。喺以前嚟講就比較容易去分別嘅，喺而家嚟講就比較難啦，因為揾錢嘅渠道、揾錢嘅類別係多咗好多。咁以前我哋基本上會將人嗰個工作或者一個身份地位分成4個等級啊，士、農、工、商。士就係一啲做官嘅人啦、學者，咁佢哋係屬於正財嘅；農民係正財嘅；工人、手工藝呢一啲都係正財。商人就係屬於偏財啦。咁啊，商人裏邊仲會劃分啦，到底係正行正業啊，定還是係偏門啦？咁其實偏門、正行正業，我個人認為都係偏財。而橫財係乜嘢咧？帶高風險嘅就係屬於橫財啊！但係大家要知道喎，高風險唔等於係高回報嘅。譬如你同人哋去打麻雀，你去賭場賭錢，好多嘅遊戲都係1賠1嘅啫，唔係話你買1蚊落去就賠10蚊喎。當然係有一啲高回報嘅遊戲啦，你買圍骰咁啊賠成100倍嘅。有似啲虛擬貨幣咁啊，呢啲係絕對屬於橫財嘅。你點知啊？你係去估嘅啫嘛，睇整體嗰個環境，你估佢升，估佢跌，咁你估佢升啊，而佢真係升，咁你又知唔知佢升幾多呢？一個人嘅運氣存在，無論乜嘢環境，都係有一個個人嘅運氣嘅。但係大氣候你一定要去清楚。大家都知㗎啦，喺這些年裏邊，航空母艦啊都會觸礁。好啦，講翻小限丑宮呢一啲嘅人啦，咁啊今年嘅財運係非常之好嘅。咁無論你正財、橫財、偏財，都係屬於好嘅。我哋睇到有粒星啦，我哋叫做天厄，咁呢粒星係會破大財，同埋你嗰個嘅生意倒閉嘅。由於你吉星多啊，呢一個負面嘅性質係降到好低。但係這些年個大環境好差，咁你都要係提高嗰個嘅警惕嘅，同埋一定要睇下自己承受嗰個損失嘅能力有幾大。雖然吉星多，但係存在破財嗰個風險，同埋你會有貴重物件嘅遺失或者毀壞嘅色彩係仍然存在嘅，所以你都需要提高一個嘅警惕。咁你今年喺人事方面係非常之好，會為你帶嚟一啲財富嘅。今年你遇到好多嘅吉星，對你嗰個事業有好大嘅幫助。咁我攞貴人星嚟講下，因為呢類型嘅星好多人都理解錯誤嘅，一聽見貴人星就以為係有一啲人出現嚟幫助你。咁啊，貴人星有2種嘅，第一種就係你自己本身顯貴，即係話你嗰個身份地位嘅提高，或者你嗰個工作同埋你嘅專業被認同。第二種嘅貴人星就真係有啲貴人出現啦，但係唔係太陽太陰呢一類型咁樣嘅星咯，係攀安。攀安就係人哋嚟敲你門請你出山咁解。
咁啊福德啦，福德就係遇到伯樂嗰個嘅意思。如果唔係個大環境咁差，我真係鼓勵你去創業。好啦，創業你就要慎重考慮下。至於你本身係做開老闆嘅人，咁係唔錯嘅一年嚟嘅，係會有更上一層樓嘅性質。如果你係一啲專業人士，係一啲高管，咁呢一堆呢就係更加好啦，更上幾層樓啊呢一啲，因為你本身係有一個上升嘅空間，因為其中我啲貴星係非常之多，你嗰個身份地位啊，同埋有人嚟敲你門嘅星，完完全全呢一類型嘅星係適合一啲高管同埋一啲專業人士嘅。如果你係屬於呢一啲工作嘅人呢，今年你就不妨大膽啲去實現你嗰個理想啦。至於普通打工仔嚟講都非常之好，咁同時你喺今年裏邊係會有一個勤奮嘅表現嘅，因為有天巫呢一粒星，咁啊升職加薪係在所難免嘅。咁你話轉工好唔好啊？當然冇問題啦，因為你咁多嘅吉星，如果你去轉工，應該係比舊嗰份工會有更加好嘅環境待遇出現嘅。好啦，本身你係一啲學生或者未曾真係正正式式工作嘅人，亦都非常之好。我哋會睇到好多有利考試嘅星啦，有利學術發表嘅星啦，譬如天官呢一啲就提高嗰啲學者嗰個嘅身份嘅地位嘅。至於我粒天印呢，就有利考試咧，中狀元啊嘛。如果你真係過去曾經試過兩三次都攞唔到個博士嘅，咁今年就好大嘅機會去攞到啦。整體嚟講就審慎樂觀，值得開心嘅。今年你各類型嘅吉星都遇到，尤其是貴人星特別多，所以你喺個人際方面可以講話係左右逢源，喺家庭裏邊相處好融洽。一個普通嘅打工仔，身邊嘅朋友都零舍尊重你嘅，亦都會得到老闆上司嘅讚賞，有升職加薪嘅機會。一啲創作嘅人士，一啲專業嘅人士，無論你係科技方面還是金融方面等等，都會被認同。你嗰個社會地位，你喺個行業裏邊嗰個身份係會提高嘅。好多人走埋嚟黐你金康添，亦都會有一啲已經有一定社會地位嘅朋友，有一定嘅財富嘅朋友埋嚟向你招手。如果你話喂，我已經係一個響當當嘅人物嚟喎，咁你就有機會攞荷蘭水蓋。咁今年有一個幾得意嘅結構，就係我粒紅焰星遇到一堆嘅貴人星。紅焰星如果遇到一啲桃花星，我講星嗰陣時講過啦，咁就會產生一啲桃花劫或者一啲桃花帶嚟嘅麻煩嘅。咁你今年當然冇遇到啲唔好嘅桃花星啦，你係遇到一啲好嘅吉星啊嘛，啲貴人星啊嘛，咁係產生一樣乜嘢呢？嗱，我喺講之前，我聲明一下先，我係非常之唔贊成人哋嗰個嘅睇法，就係桃花星就係你嗰個嘅人緣星，桃花星係一啲衰嘅星嚟㗎，人緣就還人緣。而家我講呢一個係一個特別嘅結構，本身紅焰唔係桃花星嚟㗎，咁啊紅焰遇到一啲嘅貴星，每就係有異性嚟照顧你，咁當然啦，佢照顧你，咁另外就會產生一啲嘅目的㗎，因為紅焰呢粒星，咁你遇到呢啲嘅情況呢，通常照顧你嗰個人都係一啲年長嘅人，咁你就自己諗清楚啦。當遇到呢啲嘅人嚟照顧你，你接唔接受呢？咁你接受呢？嗱，兄弟們，你就可能穩定兩個哥哥，阿偉哥啊，都幫你唔到噶。咁啊，你唔同靚女啊，係咪？瞇埋眼，我睇唔到，聽唔到，咁啊可能會得噶啦。咁啊，好簡單啦。總之，成功背後或者一啲想走捷徑嘅人，係會有啲故事嘅。講下桃花啦，喺我哋啲算命佬一啲傳統嘅推算裏邊，我哋認為桃花星呢一樣嘅嘢，或者你遇到一啲桃花運，唔係好嘢嚟嘅。我哋認為桃花運呢一個非正常性嘅異性交往嚟，所以認為唔好嘢。嗱，一條紅柱咧越低，其實就係越好嘅。咁我講下我自己接觸翻嚟理會嘅現在啲人對桃花嗰個嘅睇法啦，我就將佢分成咗3級。咁啊，最低嗰級呢，就好似去食碗雲吞麵，
去快餐店擠飽個肚，有得去食就係有桃花噶啦。另外一種就走入去餐廳，唔好理高級定低級啦，有個餐牌俾佢打開，有菜俾佢點，咁樣呢就係桃花。最要求高嗰級呢，就係話，喂，有個異性親手下廚煮啲嘢俾佢食，咁呢一啲就係桃花啦。咁而家呢，好多人對桃花嗰個睇法都係唔同嘅，所以桃花就唔使恨噶。喺現代呢個社會嚟講，你喺算命裏邊有冇桃花運唔係問題嚟嘅，最主要就係你去唔去做嘅啫。簡單啲講，喺現代嚟講，你想執飽個肚係唔難嘅，最緊要你肯唔肯食嘅啫。所以唔好成日都發夢有冇桃花運啊，仲要有一啲人就喺度洗你哋個腦啊。咁有桃花就等於有人緣，咁呢啲邏輯呢係完全係錯嘅。佢如果呢個邏輯係對嘅，咁除咗一啲同志你嗰個人際嘅網絡嘅關係維持到嘅，咁全部都係異性嚟嘅喎，冇可能噶嘛，係咪？有兄弟噶嘛，有姊妹噶嘛。咁喺家人方面嚟講就冇乜嘢啦，睇唔到有一啲令你唔開心嘅星啦。即係簡單啲講啦，就睇唔到有啲乜嘢影響你家人嘅空星。基本上你家人呢，身體方面、個人嘅運氣方面係冇問題嘅。今年小限入丑宮嘅朋友係非常之好啊，各方面都唔錯。